OK，Hello 各位觀眾，咁你哋應該會覺得我好耐冇出片，咁係嘅，因為咧我俾嗰個Roblox 聊天更新激死啊！激一氣之後冇出片幾個禮拜，咁我而家開始會恢復正常，每個禮拜五都盡可能會出一段片嘅，機會率都係同之前一樣冇變過。星期五有75%，而家可能有變，咁就星期五機會率係75%，星期六係50%。what the？ 然後咪真係上後面有啲嘢咯。星期日就25%。加入咗群組打開，咁就咁。然後有時可能星期1至4都有機會，不過機會率只有啲what the heck？ 要檢舉嗎？但唔知佢名，算。咁我哋今次要玩嘅係打屁股塔4，所以what the？技術不難，我就不信啦！我就不信，我再來一次，我就不信，我不信這個我大哥饒了我行不行？我不信這些。OK，繼續。我就記得我之前有玩過，我就去到終點嘅獎勵。首先密碼22221、2、3、4 Enter。喂 cancel 1、2、3、4 Enter。我頭先有問題嘅數，不是我的問題，是我的。我唔緊要啦，佢落到去應該會消失嘅。一般都係，一般都係咩啊？先係咁。一般都係消失，污符咗超過，我都唔知超過嘅。我發現其實呢個位咧，啱啱就呢個位，因為其實實體嘅，所以可以咁樣行翻嚟。咪就可能會出現咗一個搞笑嘅特效，你跳唔翻去，有機會。因為頂太矮，咁可能會因為跳唔翻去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行呢個位，我睇呢個路先，呢度都有。冇問題。OK 出嚟。OK 都係一開始唔行捷徑住，我只係頭先講下睇下你喐計咯。嚟1、2、3。一般啲人都係行捷徑，你唔好過嚟整蠱我家落呢度前面少少。Thank you。關卡守護者。或者可能就會變成關卡整蠱者，不過應該唔會。要接。no。4個位全部扣晒血。OK bro。上去啊 ！OK。呢個好似會消失，會消失，很快啲啦咁。OK。
冇事的，冇事的，好似有。Holy shit！ 搞我做咩啊？如果唔係我睇唔到佢個名，我肯定檢過佢。OK，不 OK？OK， 今次全部冇扣血。我唔得呢個。嚟！吓？我網劇啊！的確網啊啲劇。Oh no! What the？ 我就唔信我之前去個終點今次唔得。點解 ？NGO Chan。我覺得應該會失敗，因為我唔識嘅。你睇，我想截圖。多謝強生，有啲強壯咁，所以叫佢強生。多謝強生落嚟打佢。呢個就係關卡整蠱者嘅下場。所以我頭先講咩你話？我記得好似頭先講咗，我想變成關卡整蠱者喎，但係咁唔變啦，關卡守護者啊，我講錯咗，咁所以就繼續啦。公牛開收音機，睇嚟我要攞住把 what the， 我分心，我就唔信啦。好Speed run。OK， 我暫停咗去到嗰個位先。我 speed run 啦，原來。OK， 我想唔到翻嚟呢啲位。呢個係強哥頭先幫助我哋嘅位。OK， 我記得呢個扣喎。OK， 我放棄。OK， 冇事。我唔想我講冇事，我有事。呢個其實唔算窩殼，但我知道嗰邊有，所以我特登呢個。真係我話冇事，我有事。我覺得呢個係打直式窩殼，呢個係牆壁跳，然後呢種咁樣嘅係窩殼。我覺得呢三種其實都係窩殼。我覺得今次影片又要超過預期嘅10分鐘，點解咁耐？
OK， 我就唔信。哇！燒到10分鐘嘅咯喎，話呢段片會佔幾多睇 ？OK， 冇問題，仲有而家幾多？5.12啊，512 MB 冇問題。我知道係咩？佢有人撳咗呢個整蠱按鈕之後，呢度兩個佢搞你跌落去。哇！差啲跌落去。哇！又差啲跌落去。OK， 呢度真係要你窩紅。No way, bro. Oh wait, bro, what the？ 佢玩咯，等我 speed， 又差唔多翻嚟呢啲。玩我，玩老，你在這玩老兄啊？我就不信了，睇下個辣嘅，不過呢啲辣跌落去幾會啦，好都係冇講嘢，熄咗個咪先。我一開翻個咪先。呢度又唔可以講，我費事又喺呢個位，然後又失敗。我知點解啦，因為個樓梯冇駁得咁耐，我做得滯跳就會因為跌落，就會因此跌落去，真係跌落去，冇錯嘢先。OK 嘅，跟住立下上嚟係點先？呢個構造咁熟悉嘅。呢個咪我就係之前出過 shot 話好難嗰個位咯，要直接有觀眾話俾我聽，直接跳到第二格嗰個就插咯，或者我膽搞翻呢座塔，好似係呢座塔。OK bro， 困難點嚟啦？今次就睇下可唔可以全突破。我哋嗰個嘅先會完，就見放其他塔啊！我睇同你嗰個好似係一跌跌落去空。但係唔係呢座塔啊，好似都係類似啲嘢。唔係，係真係呢座塔嘅。我仲以為類似啲。OK，bro 在玩咯。唔係，我自己玩翻自己。到呢個位。唔係呢個，係上面呢個。呢個係要行黑色。What the？ 呢個唔會直接污符嘅。我記得係會扣好多血，我就不信了。嚟，但頭先我嗰次上到去試都係因為網，好彩我下面有，我原來嗰個會扣埋血。我記得嗰次去到好似係因為網卡，佢冇消失到。我覺得作者係咪有問題咧？佢喺個位。好似係棘住。OK，what the？ 研究問題所在就能突破難關。
但唔好跳，好似會跌落去喎。我直接上第一層，真係跌咗落去。所以話呢個直接唔跳去第一層嘅辦法不實際。但如果你唔跳，如果你咁跳，然後跳去第一層嘅話，就會撞到第二層。但係你又冇辦法跳到去咁快跳到去第二層喎，因為你個跳躍力係不足以去到第二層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就先有問題，就係哇！睇下呢個 Bonnie Q 點解決？佢同我遇到嘅問題一樣喎，所以嗰個棘住。到啦。No way！ 嗰度根本反應唔切嘅。我懷疑作者整完呢幅地圖之後，佢係冇試過玩嘅。喂，佢有試過 ，what the？ 我覺得今次應該唔可以全破。之前我好似有拍過呢段片，就係棘咗呢個位。唔切㗎喎，真係，因為你就將第二層嗰個消失速度較慢啲，等人哋撞完第二層落咗去第一層嘅時候，快速窩殼上埋第二層，即係就好似呢層咁整得闊啲。你睇下你下面咪整得幾好咯，硬喺上面唔整翻好啲喎。我就不信。OK， 快速！無限之輪迴，可能我要揾第二次有機會再出片。問題所在，成功！Oh no！What the？ 冇問題，再嚟一次，吸取到經驗，行近啲再跳，直接跳到去第二層。我終於明佢啲咩意思啦，行近啲。OK，yes，let's go。呢度小心快啲。Let's go！ 我要攞咗啦。Let's go！ You are the slap winner， 你是打巴掌贏家耶！我要再試一次嗰個位。原來作者不是腦子進水，要試我們。OK， 跌落去先，落咗去先。準備。Oh wait bro， 我覺得嗰次只係啱啱好運氣好啫，應該。或者係我今次操作不當。What the？
OK，咁算啦。OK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啦。咁呢個就係打巴整合4。咁我哋今日成功全破呢幅地圖啦。咁我係有咁培根。如果你想繼續睇我嘅更多影片，請你訂閱我嘅頻道。咁未訂閱嘅都請你訂閱落去啦。亦都幫呢段影片撳個讚嚟支持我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